嗱，咁呢度咧就係俾一個揸個芫茜，係咪得啊？得未啊？哇，正到不得了啊！個火。呢個步驟啊，都唔係人人可以做到啊嚇！呢個係 Auntie 整嘅啫，我哋至多拎住個呢仔喺嗰度炸下嘅啫。呢個步驟已經好多色啦，畢咗業啊有人。好多畢咗業。畢咗業好多畢業，呢個都畢咗業。影下整個罩呢嗰度啊！呢度真係犀利啊！高班生先得㗎呀。好熱，個火好熱。咁咧，佢成咗型之後咧，先至可以褪佢出嚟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佢散。即係喺嗰個呢仔嗰度咧，成咗型，然後咧先至倒轉佢褪佢出嚟嘅。真係一個家庭工業咁啊！其實呢度咧，你整落呢個罩呢仔嗰度，最重要係咩咧 ，Auntie？鏡鏡幫一幫佢翹佢啫嘛，冇乜點重要啦。以前我哋咧就啲芫茜係亂嚟嘅，咁而家咧就盡可能逐個加翻粒芫茜落去咁樣咯。即係變咗個個都有芫茜，個個都有芫茜，有啲咪即係又靚啲又好睇啲咁。你諗下，而家炸咗咁耐啊，先至才不至炸咗10個度。咁你諗下要炸又要送俾人啊，有冇嚇？你有乜辦法唔整2日？3個人做嘢先至嚇用咁多時間先用得咁少。你話喺街度買芋蝦收你幾多錢咧？呢啲刨咗之後咧，就要今日咧要炸晒佢噶啦，就唔能夠隔得夜。一隔夜咧，佢會黃咗，變咗紅色啊，咁樣就唔靚，即係唔愛得㗎啲芋頭。即係如果今日嘅天氣係咁凍咧，都可以隔得下夜嘅。Auntie 好掂啊！好掂啊！好食啊！哎呀，呢個要收過都係夠飽。得啊！你要用翻啲高倍嗰啲。好餸菜，夠唔夠味啊？芝麻又香，夠味，啱啱好啊！即係好適中啊，又唔會太鹹，正，仲要靚到有粒芫茜喺度。哇！一路炸一路試味都唔係人做嘅嘢真係。我隻手又好污糟喎，好。唔怕食落你個肚。跌落地下。佢成個得落口先出嚟。哇！連呢個工序都有要點樣啊？咁樣平，然後卜翻脹佢，唉，真係犀利！一高佢叭叭叭叭叭，唉，智慧啊！